香港國安法，守護與希望。集合啦！香港國安法5週年，佢召喚咗我哋做超級守護隊，開始探險啦！第一篇守護篇，法治屏障的意義。第一日任務，國安法俾我哋一道超級法治牆，牆一砌好，香港變得好穩陣，安全感上升100倍。第二篇希望篇，安定下的發展機遇。穩定之後，香港變咗夢想基地，有大舞台俾我哋練功。我想做超級畫家，企業同文化開花，香港好似彩虹咁閃，充滿希望。第三篇共鳴篇，第3日任務，安全感好似守護隊嘅能量棒，滿滿幸福。我哋一齊努力，就係香港嘅超級種子，越長越強。你嘅安全感就係守護隊衝向前嘅動力。國家主席習近平表示，安全是發展的基礎，穩定是強盛的前提。全城守護，共建更美好的家園。留言分享你眼中嘅安定香港，一齊傳遞希望啦！